我係2026年嘅7月31號，咁大家知道啦。今日非常之簡單啦，亦都係我哋琴日講嘅啦。恒生指數咁啊，早段曾經做過26150，我哋估佢上26200啦，其後就回吐啦。咁我哋嘅258法則再度生效啦，唔能夠突破26200就回翻落去呢一個25800喺嗰度企穩咗，唔記夜期25900啦。咁啊，預計咧呢一個恒生指數完成咗上個禮拜嘅升浪，大家記得喺星期一開始嘅升浪啦。25250上呢個25500挫一挫，再上呢一個咧26150就完成咗上個禮拜5日我哋全中嘅升浪。咁啊，儘管今朝早咧未有能夠咧係即時咧上去打晒26200嘅紅證，但係已經縮咗啦。咁我哋嗰隻牛證啊，如果我記得應該係67118咧，就係打和收場嘅5100買，結果收市今日都係5100，因為個市冇乜上落啊。咁但係反而我哋嘅主膽匯豐啦，咁大家要留意翻下，呢個指數咧係唔夠有啲個股快嘅，譬如我哋個穩膽匯豐轉眼間就去到170蚊啦。咁如果記得嘅話，喺大概上個禮拜都係150至158蚊，咁轉眼間又升咗10幾蚊噶啦喎。咁我哋嗰隻56633，大家都記得又再上啦。咁啊，我估完成呢個升浪由7個先去到5、6毫子，可以圓到有6、7、8% 嘅升幅嘅。當然我哋嗰隻有69950啊，亦都係升咗接近1倍啊。匯豐係我哋嘅主打啦，聯想亦都係企穩啦。咁當然亦都係由於今日咧開始發力嘅就係呢個阿里巴巴啊，咁亦都係上咗去嘅。咁啊，大家留意翻啦，呢一個恒生指數嘅升浪由呢一個22500開始去到呢個26150，我哋預計佢星期一有少量嘅回吐，有啲朋友入咗少量嘅紅證啊。咁啊，再講威水史啦。咁啊，大家都知道我哋咧喺一片唱淡聲中，喺呢一個聯儲局主席講話當晚，大市係跌咗1152點，我叫大家全面入市。咁啊，應該接近我同大家俾咗個位大家㗎啦，就51795啦。咁嚟到今晚啦，係咪？或者應該唔係今晚嘅，喺呢個今日亞洲時段就已經去翻52645，咁啊接近係有1000點嘅升幅。咁所以我琴日叫大家51800咧，立即入呢個到期，咁啊會有立即大嘅利潤哈。咁啊，而嗰啲個股七雄就個別啦，留意翻呢一個7709啦，大家都知道啦，呢一個海力士今日咧係企穩翻，就彈翻少少嚇。咁啊，我估下個禮拜咧仍然周一較為咧係悶局，同埋咧有少少咧向下嘅。咁所以呢個期指我哋呢個港期今晚亦都唔再突破住啦，就喺呢一個咧係25850呢啲位咧係上落啦。咁留意翻咯喎，如果你有去睇呢一個股市，你會發現咧呢啲個股嘅牛熊咧係快過呢個恒生指數添。會有啲時候，譬如你見到匯豐啦，咁啊下個禮拜係有呢一個咧係阿里都會發力啦。咁啊當然大家唔少得咧，就係我哋有啲較為咧係次選啲，但係咧即係唔係次選係二線啲嘅股票咧，1208今日有上8個3啦。咁而有都係有咧呢一個咧241啦，阿里健康啊。咁啊，呢一個各個股票走得好快，咁都係一啲傳統嘅股票嚇。咁啊，亦都係有一隻新嘅新股上市啦，3308啦，中旭啦，亦都係升咗大概接近100蚊度啦。咁呢隻嘢可以炒少少嚇。咁但係好可惜喺香港咧就買唔到長陰啊，否則就必定要買啦。就大概係52蚊，咁啊我估應該可以去到成700-800蚊嘅，咁但係香港就買唔到啊，真係好可惜。咁今晚好淡靜啊，咁啊美股好似升，但係其實咧今日而家呢一個道瓊斯指數嘅美股期貨係弱過今日晏晝㗎嚇。咁所以我估佢咧中段開始就會有個回吐，咁但係就唔係大跌嘅，咁啊全部嘢較為淡靜啊。咁啊喺呢一個51700就係今次道瓊斯指數，我哋今年睇6萬點中途站嘅一個低位啊，我覺得。咁啊下個禮拜仍然都係咧會向好，咁但係咧中間係較為大波動啊。咁啊今晚冇咩好做啦，較為係淡靜，完成咗我哋由呢一個唔好講遠啦，25250嘅呢一個升浪啦。咁啊賺咗接近1000點啊，如果以期指嚟講，咁飆咗最高到26150。咁之後呢個升浪就較為回吐，我哋下個禮拜再講。如果你想好似我哋咁能夠咧係駕馭到呢個市場，非常簡單，即係唔需要研究咁多嘢，亦都唔需要上啲咩堂啊。再講一次，平均線並無效力嘅，唯獨咧要找尋另外一個方法先可以預知升跌。如果你有跟足我哋喺上個禮拜作一個回顧，喺週一嘅25250，我講咗俾大家聽，呢個位一升咗，咁你就全揸，到今朝早嘅9點15分就有接近1000點嘅利潤啦。